Hello，大家好，咁啊，今日又翻到嚟我哋嘅每週研討會啦，咁啊，同大家可以去講一講，睇下今個禮拜有啲乜嘢要留意啦，或者有啲咩問題咧，大家。咁啊，我暫時咧見到咧問題又唔太多喎，咁啊都當係好事先啦。開翻個 PowerPoint 先，咁樣係啦，呢度。咁啊，跟住咁就如果冇乜太大嘅問題想問，咁就去 update 下啲狀況啦，咁樣即係睇下邊隻我哋自己覺得OK 喎，呢排留意下喎，咁同埋個大市又講兩句咁樣啦，等一等下。好，收呢個先。好，我哋講咗大市先啦，不如因為大家比較concern 嘅就係大市啦，咁咪睇下大市先，跟住就知道啲個股應該要點樣做啦。咁我哋講咗恒指先，咁啊恆指咧，你見到咧嗱而家就係、成個狀況咧就係嗰日大跌跌咗落嚟啦，跟住咧其實穿咗條200天線嘅，穿咗條200天線之後咧，咁啊呢啲一定係有價有量嘅嘢嚟㗎啦，嗰幾日一定係超級勁大成交量嘅。咁然後咧佢而家係慢慢咁樣爬翻晒上去嘅，咁啊甚至乎咧穿埋條50MA 嘅嗱藍色呢條就50MA啦，咁啊穿埋呢條之後咧，咁第一次咧遇到呢啲咧一定係有阻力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唔好話一定嘅，大部分機會啦都有阻力嘅。咁跟住咧，佢通常都會壓一壓翻落去嘅。咁跟住要睇之後咧，佢嘅嗰個走勢係點啦。咁而家好明顯咧，就係壓翻落去之後咧，過咗兩三個交易日咧，即係今日啦，咁啊第三個交易日啦，咁就佢係好明顯地，啲人都係要暫時個力咧，都係要推翻上去嘅。咁嗱，呢一刻出咗個針啦，咁未知係點樣嘅。咁而起碼你見到佢係推咗上去，跟住又破咗呢一個少少嘅頂咁樣嘅。咁所以咧嗱，短期嚟講咧，起碼咧你都就好似冇乜辦法話佢係唔好住先嘅。咁啊呢個位都緊要嘅。嗱，港股就還好呢個位，即係你話係極度緊要咩？我又未去到覺得極度緊要嘅。咁而你會我自己個人覺得佢短期內就向好㗎啦，因為佢連呢個 gap 咧都 fill up 埋啦。你見到其實佢補翻晒呢個裂口，跟住上翻去㗎啦。咁所以咧短期內咧，我覺得佢而家港股啊，淨係港股咧，好似係偏好少少咁樣嘅。好啦，咁我哋睇翻美股啦，美股咁啊 QQQ 即係 Lepstat 咁樣啦，好冇？咁啊 QQQ Lepstat 呢個咧，唔係喎，睇翻Lepstat 好啲喎。好啦，Lepstat 嘅呢一刻咧，點解睇翻 Lepstat 咧？因為 QQQ 未開市啊，佢冇盤後嗰啲嘢啊嘛，冇盤前盤後嗰啲。好啦，嗱 Lepstat 咧，其實咧本身咧好明顯咧係唔好嘅，唔好咧就因為佢已經穿嗱呢一段穿咗個200天線啦，跟住上翻呢度第一個阻力唔得，即係支持變阻力啦，唔得，跟住壓翻落去壓得好金，跟住而家上翻嚟咧呢度上翻嚟嘅時候，第一下咧又係啦，呢一下咧通常都係唔得嘅，即係咁大調整之後咧，第一下咧通常都好大機會會撳一撳翻佢落去嘅。咁啊真係撳咗嘅，撳完之後咧又係同頭先嗰個概念係一模一樣啦，就係佢好似諗過度過之後咧，即係搞掂晒所有嘢之後，過咗幾個交易日之後咧，佢而家都係重新中間又有啲壞消息㗎，唔知嗰啲乜鬼嘢息率啊定唔知乜鬼嘢咧，跟住又話唔係好好咁樣，跟住而佢個價都係向上升，即係個意思就係個市場上就算有啲唔好嘅不利好嘅消息或者壞嘅消息，當個市場消化完之後咧，個價位都係冇影響嘅，都係要繼續上嘅。咁睇嚟咧，佢就好似短期內係繼續上多啲嘅咯喎。咁同埋咧，你見到呢一刻咧開即係嗰邊就未正式開市啦。咁啊盤前盤後啫，而都一個 gap up gap 咗上去嘅咯喎。咁所以咧呢啲又係咁，當然啦，你要等翻夜晚8點後個美股真係開始啲成交量實淨啲啊，諸如此類啊嗰啲先至作準嘅。咁啊開咗，當然啦盤中先至係最實在啦。咁而你見到初步咧，佢穿晒、突破晒、企翻上條200天線上面㗎啦。嗱，呢個咧同港股又再多少少唔同咯，因為頭先港股咧係50MA 啊，50天線啊嘛。50天平均線啊嘛，咁而家咧呢個咧係200天嘅平均線咧，咁所以相對地咧呢一個咧個200天大家都其實都聽過就係牛熊分界線啊嘛，咁呢個牛熊分界線就係佢企喺下邊就係熊，企喺上面就係叫做牛多啲咁樣啦，即係唔係 exactly 一定嘅，而係大概係咁樣睇佢先啦。咁所以咧而家咧佢咁樣穿咗上去，咁下一步咧就係睇佢企唔企得穩啊。咁如果企得穩喺上面咧，咁就真係啦，短暫嚟講咧都係睇佢向翻好啦。咁佢哋話佢哇，跟住重新上翻晒去，跟住破埋呢個頂得唔得咧？得嘅係冇問題嘅，咁我哋都係要跟住佢嚟做嘅。咁啊之前覺得喂似熊市係咩咧？係因為咁你呢度你咁樣穿晒200天線落埋去咁大嚿嘢，咁你好難話俾我聽佢唔係熊市喎，係咪？咁啊而家咧就係佢嗱呢度玩嘢啦。咁啊好明顯咧，呢度就做咗一個1㗎啦。
即係穿咗上去，你話即係跌啦。咁呢度好明顯做咗個一打穿咗呢條跌浪㗎啦。咁啊一咗之後咧，其實咧理論上咧佢要做到個二先得嘅。佢個二咧就係要拉翻落嚟，拉翻落嚟去到邊咧唔知嘅。咁啊呢度嗱總之唔好穿呢度同埋唔好穿呢度啦。咁就為之好嘅。咁而家我唔知呢一個係咪算係二啊？即係呢個咁小型嘅係咪一個二啊？咁啊睇下佢嚟緊，就算穿完之後，跟住佢點為之企穩咧？就係拉翻落嚟嗰下喺邊度停，跟住再上翻去，咁就為之企穩啦。咁如果唔係咧，正常咧其實就應該係一啦，即係正常應該係一，跟住呢度會有個位停咗嘅，唔知邊度停咗，跟住拉落嚟嗰下咧就係二啦。咁個二咧就要唔可以穿呢啲，唔可以穿呢啲，跟住個三咧就係要升翻再升翻上啱啱即係嚟緊會停嗰個位，咁就叫做正式完成咗個轉勢㗎啦。咁啊而家佢所以你話佢得唔得咧？唔知嘅，起碼短期內係向好先，短期內向好先，長期係咪咧未知住咁樣咯。所以呢個位暫時都幾緊要嘅。佢究竟企唔企得穩呢個200 MA 樓上咧？咁樣咁就未知咁樣，所以就要再觀察下啦。我哋都係咁，當然啦，都係冇嘅。佢向好，我哋咪向好做咯；向唔好嘅，咁我哋咪到時 sit out 啊、離場啊等一等咁樣咯。咁而同埋咧，而家都幾多嗰啲個別嘅股票咧都創新高啊，跟住又破晒頂啊，有嘅係有呢啲好強勁嘅股票嘅。咁所以就你又好難話佢真係好差喎咁樣咯。咁當然啦，即係佢好差嘅，我哋有好差嘅做法啦。我哋都係期望去退休股先係我哋賺最大嘅錢嘅嗰一刻啊嘛。咁而家未到，咁咪未到咯，咁冇嘢嘅。佢繼續升上去，佢下一轉都係唔知幾時啦，咁啊都係要拉回嘅，即係其實都越拉只會越嚟越金咁解嘅啫。咁就大致上係咁啦。呢個就大市去講一講翻啦。咁啊。跟住咧就講下呢個睇下先啊。咁啊講翻啲財技股有冇先？財技股咧好似又冇乜太大嘅特別嘢嘅嘢。呢排咧主要係最好嗰幾隻咧都係啲 G.O. 嚟嘅，即係之前一路有 update 開嘅1943啊，1943啦。咁呢個好靚啊！呢幅圖做完 G.O. 之後一層，即係嗱呢度上 set 圖一層，上 set 圖一層。咁而家後面係 set 圖中嘅。如果都係啦如果要介入嘅話咧，我自己咧就會揀呢啲位介入啦。即係當然啦，我自己啲資金就喺其他嘅唔同標的物度嘅。咁呢隻我就冇嘅，我都未打算去介入住嘅。咁即係我未必會玩呢隻啦。而如果有同學就係咧，你係冇貨又想介入嘅，咁呢度咧就係嗰個介入位嚟㗎啦。點解？因為 set 圖緊啊嘛，set 圖緊咧，而家你呢度介入咧同呢個指示位就好近啦，即係一穿咗呢個指示位咧，咁你就暫時要走咗先㗎啦。即係一穿咗呢個底啊，穿咗呢個底之後咧，就要暫時要走咗先咁樣啦。即係可能0.27幾咁嗰啲0.270、0.26幾咁樣，一穿咗就要走咁啲先㗎啦。咁啊，因為就會等於係冇咁好咁解啦。呢暫時呢個平台位啊，咁當然啦，你話等佢再 settle 多啲個平台位再明顯得唔得咧？都得嘅，咁啊可以睇下嘅。呢個1943啦，2440啦。豪景啦，咁你見到都係啦，即係佢第一棍爆上去，跟住一層一層咁樣 settle，其實而家咧越 set 越細嘅，settle 得越嚟越細嘅。咁呢度咧都還好，都未穿呢一度嘅，都未穿呢一個底嘅。即係而家近呢幾日啊，又做咗個底，而又未穿前面個底，咁所以都還好嘅。咁睇下期望佢會唔會嚟緊可以即係爆翻一層上去喺上面 settle 咧，咁個感覺會更好嘅。你而家感覺上咧見到咧喺呢一個即係呢一個長方形框框裏面咧。暫時佢係走唔到出去住嘅，咁所以咧其實期望佢就係呢度壓縮到咁樣嘅時候咧，跟住佢就唔好再向下啦，佢就向上爆翻一層，穿到呢兩個頂咧，即係穿到呢個頂啦，其實就係呢個長方形框框上面，跟住喺上面 settle 咧，咁就會靚好多嘅，即係你起碼見到佢做緊嘢，跟住創翻個新高喺上面 settle，即係佢 project 係仲進行緊咁嘅意思咯，就係咁樣嘅。咁呢隻就係都係啦，咁睇下啦，呢隻就係觀望下啦。因為咧呢隻咧佢唯一一個唔好處咧就係咧佢睇佢 CCASS 咧啲嗰啲叫乜鬼嘢嗰啲數據啊，數據上係唔係咁好嘅。咁因為你見到嗰啲券商啊同埋 Top 5、Top 10嗰啲咧係散咗啲嘅。你見到呢度啦，呢度就唔靚仔啦。呢度你見到呢個 CCASS 嘅券商數目啦，喺呢度70幾間咧，跟住每年到而家係120間喎，即係加成30-40間喎。咁所以都多嘅。咁而 Top 5、Top 10呢度咧就係由90幾跟住嘟跌翻跌到得翻81喎，即係有10%佢係肥都唔知去咗邊嘅喎，散咗出去嘅喎咁樣。咁所以呢啲就係嗱就散咗呢度啦，藍色呢嚿嘢，藍色嘅老虎證券啦，藍色呢度呢個老虎證券啦，藍色呢度。咁所以就係咁睇下啦，即係呢啲老虎其實係裝啊定係
散戶咧，咁而家你知道老虎證券都開始係接觸緊啲散戶㗎啦嘛，咁所以其實就兩樣都得，我哋唔知嘅，咁啊睇下佢而數據上咁樣睇咧，就係、小心啲咁啊，所以零成本嗰啲一點都要做咗先㗎啦，咁樣好啦，咁跟住咧就呢隻1428啦。咁啊，呢個都好多其實好多人都講啦，即係James 有講啦，Hilton 有講啦，咁個個都有講噶啦。咁我自己咧呢隻咧就係基本上你第一日入唔到咧，你而家都唔使入住噶啦。咁啊幾時先入到咧？就係你要見到好似頭先2440同埋1943嗰啲係佢真係打橫咗 settle 咗，你先至可以入到嘅，係啦。因為咧佢而家原來好嗱，而家呢幾日就 settle 緊啦，嗱叫 settle 緊啦，拉回緊啦。咁你話呢度有冇得咧？得嘅，咁呢個指示位就要擺呢個底咯，呢一棍嘅底咯，係啦。呢個棍嘅底，咁跟住佢一穿，其實你就要止蝕噶咯喎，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佢拉到去，佢拉到好深都得嘅喎，佢拉到去呢即係穿埋呢一支棍，即係拉到去呢度係得嘅喎，拉到去中間呢一段位係得嘅喎。咁如果你唔止蝕嘅話咧，咁你去到呢度，咁你就冇咗廿幾%啦。如果佢拉翻落再低啲得唔得咧？都得嘅喎，其實冇問題嘅喎。總之佢唔好穿第一日嘅呢個棍嘅棍底，咁其實佢成件事都係冇問題嘅喎。佢而家係講緊喺上面 settle，喺中間 settle 定個底 settle 咁解啫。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 range 就即係冇辦法啦。第一日玩唔到嘅話咧，咁你暫時 miss 咗就 miss 咗㗎啦。咁可能有啲朋友啊，咁佢會唔會好勁咧？咁坦白講，貨長遠嚟講咧，我覺得都係好值得嘅，因為你知道係螞蟻即係馬雲去做 GO 佢㗎嘛，人哋螞蟻都2萬億市值啦。咁啊而家佢呢隻嘢升到咁樣係幾多啊？係好似百幾億啊，都仲係百幾億啫喎。咁所以就係睇下。你到時即係你120億啦，120億市值咁樣，咁啊睇下你到你覺得馬雲究竟會擺幾多資源落去啦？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啦。咁如果佢100零億停一停都好合理嘅，因為而家富途都好似係100零億啫嘛，我冇記錯係嘛？我記得富途好似都係100零億市值啫嘛，即係係啦喺美股嗰邊噶嘛。咁所以就佢暫時停一停都 OK 嘅，正常嘅喺呢啲位度停咁樣，其實佢都升咗成倍啦。咁就係啦，大致上就係咁樣先呢幾隻。咁啊，跟住我哋就可以去睇一睇嘅就係、等陣先嚇，富途係咯，富途就係百幾億美金市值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就應該係差唔多挨住1000億咁樣，咁啊所以就係咪係啦係啊係啊，咁啊所以就係啦，咁啊睇下佢究竟呢個馬雲整完之後佢升上去得唔得？咁其實都唔係好難啫，我覺得你諗下佢螞蟻2萬億咁樣，咁佢而家都係咯，而家都係百幾億咁樣啫喎，咁所以其實升上1000億都係冇乜問題啊，係咪？所以就係咯，咁啊睇下嚟緊會點樣啦。好，跟住咧就講下啲強勢股啦，強勢股就唔使睇啦，唔使問，係一定好多啦。咁啊呢隻長期呢期嘅呢啲就真係股王級別咁樣啦，而家喺度就9992啦，即係黐晒線咁樣啦，個市幾唔好都好啦，其實佢都好似冇乜影響咁樣嘅，仲要不停咁創新高咁樣。咁啊9992呢隻就而家勁到爆炸嘅。咁啊如果要介入得唔得咧？得嘅，我覺得而家係得嘅，因為佢勁到咁樣嘅時候咧，你見到咧佢會好多時咧都係連個20天線都唔嗨唔到咧，就衝咗上去㗎啦。咁而你見到呢幾日咧係 settle 咗嘅，咁所以咧如果要真係好想介入嘅話咧，而家得唔得咧？我個人覺得係得嘅，就等佢而家拉緊落嚟嘅時候咧，好近呢度呢個止蝕位，即係呢一支棍底，再加多啲 buffer 位做止蝕位，跟住就可以參與下嘅，即係你知道自己輸幾多咁就 O K 㗎啦，即係大概就係呢度加多少少 buffer 位，唔係黐線，大概假設啦，今日呢度入啦。呢度加多少少 buffer位，可能10%，within 10% 以內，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合理嘅 trade 嚟嘅。咁所以咧，就算呢度介入，跟住10%內你就要止蝕咁樣係 OK 嘅。咁啊搏咩咧？就搏佢而家 settle 完之後咧，係咪繼續衝上去，繼續破頂？即係好似之前呢啲咁樣啊，即係呢啲咁樣升咗拉回就衝翻上去，拉回又衝翻上去。呢度就算跌咗落嚟，跟住 settle 夠佢都係再破頂，跟住呢度又拉回又破頂，呢度又拉回會唔會又破頂？其實係咁樣嘅啫。咁佢而家勁到咁咧，咁我都覺得呢隻係值博嘅9992。咁所以呢個都可以去留意下啦。
好跟住係917呢隻翠字啦，咁啊呢隻翠字咧，咁啊而家好明顯咧就係、之前升得好勁啦呢段係咪先？跟住咧就升到咁上下咧，而家喺呢一個長方嘅框框度 settle 緊嘅咯喎。咁呢個長方框框 settle 緊嘅時候咧，就係而家開始掂到個50MA。嗱，你見到掂到第一次硬翻上去，掂到第二次硬翻上去，掂到第三次而家係開始壓縮得好勁啊！你而家開始見到大幅圖嘅話咧，佢係喺中間升咗上嚟，中間呢啲位 settle 嘅。咁而家開始近呢啲25天線咧。我覺得咧就又係啦，好值得做啦，即係呢啲都可以啦，個值博率高啦。嗱，如果呢度入咗嘅話咧，我哋攞呢一支針底去做止蝕，再加啲 buffer 位，又係啦，即係8%、10%內嘅止蝕位嚟嘅啫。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刻咧又係啦，呢隻都值博率都高嘅，咁都可以去參與下嘅呢隻。咁啊，因為個止蝕位好近，咁所以呢隻都 OK 嘅。而家係啦，因為而家香港個市比都勁勁地㗎嘛，即係雖然今日就出咗一針啦，咁而家呢兩隻咧都係勁到爆炸嘅，咁所以喺有限嘅止蝕裏面咧去參與下都 OK 嘅，咁當然啦都係總之個注碼要控制好啦，大家輸幾多係，因為我哋從來都唔知我哋淨係知輸幾多，我哋唔知跟住會贏幾多，我哋唔知嘅，我哋輸幾多接受到咁就得㗎啦。跟住剩低呢隻個天開俾我哋嘅嗱，咁呢隻9863咧零跑汽車咧，咁就升得好勁啦，呢啲就做唔到住嘅，因為升得太勁，佢隨時都會拉回嘅，咁所以就我哋可以飛啦。好啦，呢隻咧就上一兩次有推過嘅，咁啊有啲朋友仔就即刻好快就賺咗先啦，即係我2個禮拜前推過啦，咁啲朋友仔就都已經係賺咗噶啦，咁所以咧佢一旦彈咗成10%-8%嘅話咧，咁其實嗰度開始要 take profit 係正常嘅。咁而家咧再一次啦，佢又佢就比大市都 OK 嘅，相對起嘅今日就比大市差啲啦。咁而家咧佢又掂到呢啲20天線呢啲位啦。咁啊掂到呢20天線咧，你見到咧近呢兩次咧都係掂20天線打彈，20天線打彈咁樣嘅。而家又落翻嚟啦。咁 so far 咧暫時咧佢都係一個向上升嘅趨勢嚟嘅，跟住條20天線慢慢咁樣爬上去嘅。咁所以如果有貨嘅，咁之前如果有 take profit 嘅話咧，呢度咧或者你冇貨都好啦，我覺得呢度咧如果可以加少少注碼咧，我覺得都合理嘅。咁我當然啦，嗰個止蝕位就拉遠少少啦，就去到呢度啦，即係呢一支針嘅底，跟住加到啦。咁可能12-3%止蝕㗎啦。咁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咧，唔參與係得嘅。又或者可能你縮細個注碼去參與都得嘅。係啦，悉隨尊便。咁所以呢度咧都係啦，博佢呢啲都係個支持位，跟住可唔可以行翻上去咁解嘅啫。咁啊呢啲就係拉回買入啦，即係升咗突破咗個頂，唔得俾人撳翻落嚟，而家拉回咗咁樣，跟住睇下呢度佢可唔可以係一個支持位彈翻上去咁樣嘅。呢隻6990，好，跟住就係6680咩金力永磁。好，咁呢個咧，而家咧睇咧又係啦，又係知道咧，佢都係成段咧都係上緊去嘅，即係一個強勢股狀態啦。咁就升 settle 嗱，今日呢一支咁大碌咧，今日非常之唔向好啦，非常之差啦。咁而跟住過幾日之後咧，其實佢 cover 翻㗎咯喎，差唔多。咁而佢而家慢慢升咗 settle，再爆再 settle 咧，其實佢 cover 晒呢一支足㗎咯喎。咁所以咧，其實佢向好嘅力度咧係大好多嘅。咁而家咧又係啦，一升完之後，即係呢2日嘭嘭咁爆完，再加埋有成交量咁爆啊！呢一支，跟住呢度咧好明顯就係嗰啲咩上升旗形啊，而家似唔似一支旗仔啊？呢度係一支旗仔咧，升咗上一支旗仔咁樣咧。咁所以咧呢支咧，如果上升旗形咧，短期內咧理論上就係應該係爆嘅力度好勁嘅，即係跟住佢好快地幾日咧，佢一 settle 完之後就向上爆嘅力度好勁嘅。咁所以咧而家呢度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個值博率都 OK 嘅。如果我會做嘅話，我會點做咧？就係嗱呢度啦，我假設呢度啦，而家呢一刻啦買入啦，跟住呢度我會琴日呢支棍底，我會 set 一個止蝕位先嘅。咁可能大概會飛5%咧 set 一次止蝕位嘅。跟住第二次咧就係呢一支最大成交量嘅呢一支，一穿埋呢支加多少少 buffer位咧，可能大概10%度啦，我就會止晒佢噶啦。咁啊操作上我會係咁樣啊，我自己個人係咁樣，咁啊冇任何買賣投資建議啦，都係嗰句。咁所以就呢隻咧成個形態嚟講咧，我覺得 OK 喎，短期內係一層一層咁爆緊上去嘅喎。咁啊預期佢強勢股咧應該係爆得之餘，仲要爆得夠勁同埋夠快嘅。咁而家佢就都幾切合嘅，你見到啦，嗱呢度爆咗，跟住 settle 又爆，跟住幾日又爆，而家就係期望佢會唔會 copy 翻呢啲 pattern 咧，幾日又爆多一次咁樣啦。咁呢隻6680都 OK 啊，幾靚仔啊。跟住1070 TCL 電子啊，睇下先好。哦，咁啊唔使啦，呢啲好明顯升得太遠啦，咁就唔使理佢住啦。1070就唔使理佢。2696咩啊？復宏漢森
哦，咁呢個咧就都可以嘅。嗱，咁呢個咧你就見到呢個波幅上咧佢就大啲嘅，因為你見到嗱升，跟住呢一下拉，呢、個應該係跟個市嗰下拉得好勁啦。咁啊拉到落呢一紮啲85啊、200 MA 啊、50 MA 啲咧，就有個好好嘅支持嘅。咁又係啦，嗱呢度 cover 翻晒佢㗎啦，都勁嘅。咁而家咧今次咧佢就又落翻條50 MA 度，跟住而家呢刻出緊個錘仔出嚟啊，出緊個錘仔出嚟啊。咁所以咧嗱，就再變咗十字先，十字星添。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幾好嘅升 pullback，跟住有出反轉形態嘅一個信號嚟嘅。咁我個人覺得咧呢度又係可以參與下嘅。咁啊好簡單啦個指示位，我自己咧就會直情攞今日個棍底。再加 buffer 位，大概10%到做止蝕㗎啦。咁所以呢個咧，大家就可以我如果要做嘅話咧，就會咁樣做嘅。咁當然啦，我未必一定做啦，都係因為我自己有其他嘅倉位嘅分配啦。咁如果呢度要做嘅咧，我覺得係可以咁樣參與嘅，呢個都唔錯嘅直播率。咁啊當然啦，都控制翻注碼、止蝕嗰啲咧，全部定翻好就冇問題㗎啦。跟住9899雲音樂咁啊升得太高啦，咁同埋冇乜任何支持阻力位啦，咁所以呢度我自己就唔會搞㗎啦呢啲。好，跟住175吉利，呼呼咁啊好勁啦，又係咧等拉回啦，呢啲冇啊太遠啦，呢啲即係升得太遠啦，嗰條線啊，咁所以佢唔拉回你做唔到嘢嘅，我哋係咁啊由佢啦。跟住6055中煙香港，哇黐線㗎，咁勁抽嘅，做咩而家啲煙好賣得咩？好多人食煙嚟㗎，係啦，必需品嚟嘅呢個港股行業，佢係必須性嘅，OK。咁啊係啦，煙草啦，咁啊啲煙好勁啊！話嗱呢啲有晒價咁樣撞上咧，其實係好勁抽㗎。咁當然啦，佢咁勁抽，你冇嘢可以做到啦，即係冇嘢可以買到啦。咁同埋佢有陣時咧就係咁啊，有陣時咧佢喺呢啲位咧打得太耐交咧，跟住佢一升翻咧，佢真係確認翻個方向咧，佢就係咁樣㗎啦。而你第一下好難買嘅，因為佢咁樣上翻嚟咧喺呢堆線嗰度咧扭埋一堆咧，你都唔知邊啲係定唔係，即係你唔知佢又唔係好強勢，又冇啲支持阻力位咁樣，所以你好難搞喎呢一段，即係你好難喺度買到咁，所以第一轉 miss 咗就 miss 咗咯，即係可以做嘅就係留意住佢，等佢拉回嘅下一轉，因為佢呢一段好勁嘛，等佢拉回嘅下一轉睇去到邊度，有啲支持阻力位咧就可以做嘢嘅。咁而家冇嘢做到。2367下一隻就係巨子生物啊，睇下先啊。OK 好。好嗱，呢個咧就係啦，呢個又係同頭先嗰啲一樣啦。而家就拉回緊啦。咁啊嗱，呢一棍好大成交量咁樣衝上去啦。跟住咧，而家升完一輪之後咧，突咗破咗啦，破咗個頂啦。跟住而家拉回緊嘅。咁而家個拉回咧就係個成交量唔算好多，咁所以都還好嘅。其實呢啲就係啲好啲形態，睇下先啦。係啦，嗱你見到啦，拉回嘅時候呢個成交量唔算好多，咁啊還好嘅。咁所以咧要做嘅話咧得唔得咧？我自己覺得都可以嘅。咁啊都係啦，我自己會用翻今日嘅棍底啦，即係又或者你可以等佢有一個反轉嘅形態先嘅。咁如果而家呢咁就會好啲嘅。咁睇下個人嘅嗰個風險取態問題啫。即係你呢度攞個棍底做嘅話，咁你咪少啲咯，咪5%咯。咁當佢有反轉形態咧，你就知道咧，其實咧就等於出咗支陽燭，即係可能嗰支陽燭咧聽日出支陽燭就企咗喺呢啲位咁樣，即係收市啲位，咁就抹走翻呢支陰燭咁樣，咁你就可以咁啊，你見到反轉形態喎，咁可以做啦。咁個指示位咪遠啲咯，就變咗7%咁咯，7-8%咁樣咯。其實真係一件咁嘅事嚟嘅。咁又或者咧，你見到咧之前咧呢度就係50天線係支持，呢度50天線係支持。咁呢下會唔會係20天線咧？咁唔知啦。咁你可能覺得哇有啲冒險喎，可能等多1-2日都得嘅，就係咁樣啦。咁啊，所以呢一隻就會係咁樣咯。我自己覺得呢隻巨子生物就咁啊都 OK 嘅，就偏強勢咯。3618重慶農村，哇做咩重慶好勁啊發展得！就係咯，冇嘢做到呢個升得太勁，咁啊所以就 next 啦。仲有幾隻啫？3660奇富哦，咁呢隻就冇啊，呢隻就不嬲都係啊，呢隻其實成隻財技股咁啊，因為佢成幾多而家400幾億市值咧，佢嘅乾身程度，佢嘅貨源歸邊程度咧係99點幾咁樣嘅，啲黐 Q 線嘅，總之即係你其實好簡單，就買又買唔到，估又估唔到啊，好難先買到嘅。咁你見佢咧呢一大棍跌咗落嚟之後咧，跟住佢唔會完全係
冇乜人障礙到佢，佢又係咁樣升翻上嚟。而家咧重新企翻晒上嚟啦。咁所以咧呢個又係一定係向好噶啦，短期內先啦，一定係向好啊。咁佢而家你買唔買到咧？你都好難買嘅。你可以做啲咩咧？就係等佢每一次咧，你見到佢有回呢啲咁嘅咧，你就擺喺度等佢撞俾你咯。唯有係即係你買你去嘗試下買呢隻嘢，跟住睇佢嘅盤咧，你就知我講咩㗎。你唔係同頭先嗰堆唔同嘅。即係9992你即刻買到噶嘛？你即刻可以有個盤擺喺度俾你一買就買咗噶嘛？呢隻唔係嘅，你買唔到嘅，即係你好難買。佢個擘價好闊嘅，咁所以就然後你唔好理佢而家又好勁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你每一次都係等佢回，你先至有機會擺個盤喺度等佢撞你買到咁樣咯。咁呢隻就3660啦，咁都係強勢嘅，都係強勢嘅，佢就係好財技嘅強勢股咁樣啦。跟住1787。呢個咩？山東黃金，哇金好勁啊！呢排，嗱呢個咧又係一啲嗱，我個人覺得咧呢啲係一隻靚嘅嘢嚟㗎啦。咁啊即係都係一啲幾唔錯嘅形態嚟嘅。咁升咗 settle，即係你見到就係越嚟越細，越嚟越細，越嚟越細嘅。咁呢度都係支持阻力位嘅，咁就支持阻力位嚟嘅，咁就好好做啦。呢度又追啲針喎，仲要係呢度，跟住我就喂呢度。咁就可以攞呢個棍底啦，或者我啲攞遠啲都得啦，直情呢度跟住再拉多啲，可能8%到止蝕，咁就好，即係好靚啦個止蝕位就係咁係啦，因為如果呢度唔得咧，佢下一個咧就要落50天線㗎啦，50MA 㗎啦，係啦，咁啊50MA 又咁啱係前面呢啲頂咧，咁所以就而家個值博率就好高啦，佢喺呢度 settle 完之後跟住爆翻上去，係啦，呢個值博率高嘅，我覺得1787黃金同埋金都真係幾勁㗎嘛而家。好，最後一隻1963重慶銀行，哇！重慶好勁喎嚇，係咪？係咯，咁啊勁到爆炸啦，冇嘢做到，咩都做唔到，就係咁樣啦。我睇多隻啦，1211啱啱立到，咁就都好做啊，都好做啊。佢而家破緊啦，準備破呢個頂啊嚇。咁如果你要做嘅話呢個止蝕位有啲遠嘅，個止蝕位咧就第一層就一定係呢一支啦，第一層一定係呢一支棍底啦。咁呢度都可能7個8個5當幾多啊？棍底再加多啲位，可能6-7%啦。第二個咧就一定係穿咗呢兩支棍，即係呢支棍啦嘅棍底啦。咁嗰度講得11-2%㗎啦，都要係啦，加多啲不凡位嘅話，咁所以就兩個止蝕位啦。如果呢個參與嘅話，呢個靚嘅，你見到有啲收縮，即係呢個一個可能7%，跟住呢度再得個12%，兩注分兩注止蝕就得㗎啦。或者做如果識嘅話，唔識就唔好搞啊。如果識嘅話咧，可以做衍生工具嘅，即係買幾多當輸晒，咁佢爆上去就贏幾多咁樣咯。咁就大致上就係咁啦。咁今日嘅強勢股 update 就完畢啦，係啦。咁美股就唔搞啦，因為嘅強勢股呢度都夠多啦。咁其實都搞唔晒啦。因為美股咧，我自己咧就 TQQQ 就算㗎啦。我自己基本上係我就一隻 TQQQ 就搞掂晒佢㗎，就即係科技股咁樣，即係頭先嗰個 QQQ 係一樣道理，Lepstack 一樣道理。咁所以基本上都係啦。你見到佢一個好大型嘅咁樣一個即係咁樣收縮咁樣，跟住呢度咧就係呢一個咁大個框框整咗咁耐，啲人又係啦跌完晒落去諗過度過，跟住而家啲人而家暫時係重新推翻上去嘅，咁所以短期內佢要爆一段咧係應該都係真嘅啦，咁應該都係嘅啦咁樣，咁而都冇嘢嘅，唔係咁咪唔係咯，唔係咪呢度做止蝕咯，即係呢度嘅底呢兩支棍嘅棍底做止蝕咯。加少個不凡位㗎嘛，咁所以只要中意呢啲嘢清晰啊，止蝕位做到啊，好做啊，咁就 OK 啦，咁就已經可以值得做㗎啦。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咁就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啦，thank you 大家，咁啊，下次再同大家 update 下啦，thank you。